下啲啊？識啊寶啊，唔識啊草啊。係啊，係咁噶啦。豆腐廠啊！如果你有錢就百佳幾蚊劈一搞啦，搞咁撚多。佢都要和出嚟㗎，你使人手磨咩？香港嗰啲淨用人手磨啊，機磨㗎。你而家你知唔知啊？未有佢講以前啊嘛。屌你現代人進化下啦！以前啊嘛，佢裝個機器落去用咩嘢啊？社會要進步㗎嘛！哇屌你咪撚睇電視，你翻出去睇影畫戲啊！屌你啊！當飯嗰陣食啊！